好啊 ，Hugo，今日要介紹嘅係 M 記嘅第3期卡。呢啲Pokemon卡有一個古立頓，呢個唔識嘅，跟住呢個裂空座，馬立頓冇啊，所以而家拆咗呢個先，跟住下一個裂空座啦，拆咗呢個先睇下。同之前一樣都係有一包卡嘅呢啲，一包卡，跟住呢個貼紙，有呢啲，呢啲就先搞，開埋裂空座先。開埋先，開埋先。跟住仲有一個古立頓。反而古立頓、馬立頓出現，古立頓都出現。咁而家拆3包卡，有3包。第一包先，希望唔好再中噴嗰個啟暴龍嘅。嗰個啟暴龍已經有3張啦，重複。希望唔好中啟暴龍啦。第一張原衣貝，普通衣貝啊，橡筋噴火龍，又係比加超，重複咗啦。下包，呢個第2包，第一包呢張，跟住又係衣貝。跟住呢個都係我冇嘅，呢張都係我冇嘅，古代嘅精靈。呢個封面呢張，呢個，下一個，仲有一包，我選馬立頓多啲咯，佢古立頓嘅閃卡嚟。第一張噴火龍，跟住呢個，跟住仲有呢個，啊！